兩位香港朋友咧，好犀利。但係如果你50歲咧計劃退休咧，如果你唔係太個錢太緊張咧，你個生活咧就會叫 enjoy 啲啦。去到做 warehouse 啦，咁體驗下。喂外地做 warehouse 又幾辛苦，咁冰天雪地做嘢係點嘅情況，咁都係一個體驗嚟嘅。係啦，3000蚊，但係你稅前只可以揾到3000蚊，咁你稅後咧大概係得2000鬆啲蚊。係㗎，係㗎。咁你唔俾佢會唔會西口西面嘅咧？會㗎，會追出嚟㗎。追啊！係啊，唔係講笑㗎，會追出嚟。即係追你問你攞㗎嘛？即係話俾你聽，你個 tips 唔夠啊咁樣㗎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點啊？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一度咧，就最主要咧係同我哋兩個同鄉咧一齊咧聚會下，傾下偈，吹下水嘅，因為阿 Ken 同埋 Boyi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兩位香港朋友咧好特別，佢哋主動咧有一日揾我哋話：哎呀死啦，師媽，我想留喺馬來西亞，有好多嘢唔清楚，咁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哋啊？咁樣。咁我哋見到佢點解我哋第一人見佢咧？因為佢嘅故事太特別啦。佢同一般咧揾我哋幫忙，話想了解馬來西亞嘅朋友咧係有少少分別嘅。係喎。係。咁當我咧知道咗呢個故事之後咧，我就覺得，哎呀，我一定要咧講俾大家聽，佢嘅故事係咩咧？其實咧，佢都係一個香港人。咁就去咗加拿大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冇錯。係你講我聽點解嗰陣時會選擇去咗加拿大嘅？我嗰陣時大約係2021年嗰陣時啦，咁我哋咁嗰個社會氣氛嗰陣時都係麻麻地啦，香港咁都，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就決定咧揾個地方咧想離開下香港啦，咁揾個地方，咁嗰陣時就啱啱咧加拿大就有個 Stream A、Stream B 個救生，即係救生艇計劃。係啦，咁我哋就選擇咗裝咗個 Stream B， 然後過去嗰邊做嘢嘅。係，但係嗰陣時咧，因為你一定要下定決心，你先至即刻。唔要咗香港，咁就即刻過加拿大噶嘛。咁會唔會係當其時人生路不熟咁嘅感覺咧？都會㗎，過到去都，因為我哋都冇朋友喺嗰邊咧，咁過到去都會好彷徨啊，唔知點啊。咁但係都諗住過去啦。咁過到去就慢慢就熟習個環境咯。咁阿 Ken 啊，我想問下，當其時以你兩個年紀，以香港人嚟講啊，係唔準退休住噶嘛？咁點解你會無端端即係你同我差唔多年紀啫嘛？係咪？因為幾年前啊，係咪先？咁點解你會無端端諗住一意孤行想離開或者想退休或者點樣？有冇咩諗法嘅？點解咁做咧？因為太太諗住即係如果你60歲先退休咧，嗰個生活質素咧就會下降得好犀利。但係如果你50歲咧計劃退休咧，如果你唔係太個錢太緊張咧，你個生活咧就會叫 enjoy 啲啦，因為你可以走嚟走去啊，揸車去呢度玩下，嗰度玩下。咁我哋去咗多倫多都去咗好多地方，咁揸車去 road trip 啊，咁都會方便啲。因為如果你60零歲咧，你可能會有好多病痛啊，好多唔穩定嘅因素啊，咁所以咧我哋會打算會早啲去做呢樣嘢咯。喂，同你個感覺同我哋嘅態度、生活態度好似喎。係嘛？當其時我哋都係諗啦，哇！如果我退休年紀，我等到我65歲退休嘅時候，我仲行唔行得咧？冇錯，去旅行都唔得咯，又要腳痛啊咁樣。係啊，冇錯。所以根本承受唔起你孭背囊，就可以去一啲旅行、短線旅行啊，去探索下呢個周邊環境都唔得㗎啦。嗰陣時係嘛？所以我哋都嗰陣時同我哋一樣，都係會中意提早退休，同埋咧安頓到我哋兩個細路仔嘅學習啊咁樣啦。咁阿 Ken 同阿 Boyi，我想問下你嘅家庭背景先啦。即係你有冇細蚊仔啊、老人家啊，或者財政壓力啊？即係你依家處於一個咩環境，或者當其時處於一個咩環境嘅退休心態去退休嘅咧？即係會唔會好大財政或者好多嘢要兼顧住係點樣嘅你哋？其實我哋兩個咧就冇小朋友嘅，咁淨係我哋移民嗰下咧就得2隻狗仔，咁樣4個一家4口咁樣過去，諗住即係周圍遊歷下，去外國嘅地方生活下，究竟係體驗下個生活，即係冇理由淨係喺香港咁樣一世咁啊！一世咁樣。我哋都幾似我嘅諗法㗎，你嘅人都其實同我當初就咁諗，係啦，係啊。咁你哋冇細蚊仔，你會唔會其實因為冇細蚊仔，既然係咁，即係可以衝出去嗰種能力高啲，你會唔會覺得係咁樣咧？呢個會㗎，因為冇個負擔啦，咁自己照顧自己啫，因為都係擔心自己
哇！如果你過多幾年，可能你自己嗰個能力都會有限咧，因為唔係錢問題，呢個係身體狀況問題啦。咁所以都會提早啲去做呢樣嘢咯。係，咁但係我聽啲人講喺加拿大好難揾工喎。呢個都係你如果你唔喺嗰個華人社區嗰度咧，就會相當之難揾工啦。但係你如果你喺華人社區嗰度生活咧，咁都容易揾工嘅，但係你嘅收入咧就會係 min pay 咁樣咯。喂，咁呢樣嘢我八卦啦，正所謂男人頂住頭家。咁你當其時你有冇做工先？當然要啦，因為我係 Stream B， 一定要做嘢先可以攞到 PR 嘅。哦，一定要你做嘅。哦，咁你做咩工咧？請問？咁啊，去到做 warehouse 啦，咁啊體驗下，喂外地做 warehouse 又幾辛苦，咁冰天雪地做嘢係點嘅情況？咁都係一個體驗嚟嘅，因為請問你體驗到啲咩翻嚟咧？咁都係辛苦嘅，因為你講緊-20幾度咁樣喺個 outdoor 嗰度做嘢咧，你都會會感覺到哇，好凍喎！你如果你着唔夠衫啲嘢唔適應嘅話，你都會覺得。哇！我都係冬天做唔到嘢㗎啦，咁樣可能有啲人都會可能係半年休息咁樣咯。你使唔使親手搬嘢，定係用機器，定係搬抬嘅咧？真係都要親手，都要喐手搬抬嘅，因為機器有啲嘢係做唔到㗎嘛。你上落車啊嗰啲都係要喐手，即係藍領嘅工作咯，多數。咁我哋幾廿歲仲頂唔頂得住咧？其實咁嘅情況。係咯。如果呢個年紀會差啲咯，即係你唔係後生仔啊嘛，咁你又即係純粹係攞咗嗰1年工作經驗而去攞個 PR fulfill 嗰樣嘢咯。你答下 Ken啊，如果照咁樣睇，究竟可唔可以咧賺到一個錢去 afford 到日常生活嘅開支嘅咧？嗱，如果你正常租一個2房嘅單位，你係你個租金都係afford唔起嘅。係。要幾錢嘅租金係咯？其實。嗱，如果你正常租一個2房2次嘅單位，大概要3000蚊。3000蚊加紙。係啦，3000蚊，但係你稅前只可以揾到3000蚊，咁你稅後咧大概係得2000鬆啲蚊。咁即係意味住你租金都要倒貼幾百蚊咯。哇！即係唔夠食嘅添喎，都未計食。係冇錢食㗎，你要自己攞錢出嚟食㗎啦。所以除非你租個1房嘅地方咯。哦。Bowie啊，咁我想問下啦，如果你真係咁樣，即係叫入不敷支喎，咁究竟佢嗰邊嘅生活費，都頭先未計生活費啦，生活費係點樣嘅咧？生活費其實咧嗰邊咧都比香港係高嘅，其實。譬如你食一個早餐咁樣啦，出去咁大約12-13蚊加紙啦。哦，成幾多個喂？有冇知唔知？成港紙。我諗你嗰時成6到啦，成6到啦。咁後尾加紙跌咗就5點幾啦。咁都成60-70蚊個喎。係啊，都所以都你2個人食係100幾蚊啊，港紙咯。早餐。係啊，咁你因為佢又要加稅啦，加13% 稅啦。咁啊又要俾 tips 啦，tips 唔俾唔得㗎，一定要俾㗎，好似美國嗰啲咧。俾幾多巴仙嘅嗰邊？起碼10% 咯，即係你華人開普通茶餐廳可以俾10%，但係當你去譬如去啲西人嗰啲啊，咁可能要俾到18至20% 嘅 tips。你食一餐飯你咪成30% 咯，如果係㗎係㗎。咁你唔俾佢會唔會西口西面嘅咧？會㗎，會追出嚟㗎。追啊！係啊，唔係講笑㗎，會追出嚟。即係追你問你攞㗎。即係話俾你聽，你個 tips 唔夠啊咁樣㗎。佢哋都好坦白下喎。即係所以其實我覺得唔係叫 tips 咯，係跟住叫加多10幾個%咁樣咯。咁所以係啊，啲阿姐又會蝦面啊咁樣嗰啲咁樣咯。我最唔中意呢樣嘢。係啊，我都怕㗎，真係因為講真，即係我哋第一唔慣呢個文化啦，因為香港可能10% service charge 啦，但係你嗰邊係要俾到成30%個，所以都好有壓力嘅對於呢樣嘢。咁如果喺加拿大，你會唔會覺得俾人歧視嘅咧？歧視啊，都會有啲嘅，始終即係都會，雖然多華人啦，但係都係即係白人社區咁樣啦，都會有時譬如都會係有少少歧視嘅成分咯。譬如你揾工咁樣，因為嗱我自己又未出去揾過工嘅，但係都聽啲朋友講啦，有時唔係咁容易打入呢個白人嘅社會咁樣咯。可能華人都會係做啲藍領啲嘅工作啦，或者都係鬥呢個最低工資。我又估唔到最低工資喎，即係我估唔到係收嗰份糧都唔夠交租。係啊，其實好多朋友都係咁樣㗎。咁啊 Ken，我想問啦，咁你有做工啊嘛？你有冇經歷過俾人歧視嘅感覺咧？呢個當然有啦，佢亦都會，雖然佢俾咗面 pay 你，但係佢就覺得你要做多啲嘢俾我啊，因為我已經請咗你啦，你真係要
同我賣命咁樣咯。咁緊要嘅咩？佢哋係啊，外國人做嘢唔係好休閒嘅咩？係咯，佢因為通常都係華人請你哋嘅，因為佢唔會係都你好難打入西人公司度，就係西人公司都可能都仲係俾 hourly pay 嘅 min pay 你咯。咁你做得開唔開心啊？講真。叫做體驗下生活咯，咁你唔會你唔會咁樣去諗，但係你係即係你對比香港嘅工作，你就會覺得唔開心咯。你唔對比就冇傷害咯。你做咗幾耐咧？咁呢份工其實？做咗9個月到啦。 9個月。誒，Bowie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喺香港過去加拿大嘅時候啦，咁你呢一個過程，你用咗幾多錢咧？嗱，其實呢個過程我哋唔係用咗好多錢，因為我哋又冇好似即係其他可能有比較多家當嘅人會寄過去咁樣啦。我哋基本上係淨係買喺即係航空公司買幾件行李，我哋就寄咗過去，同埋我哋就寄係郵局啦，咁啊寄咗大約10箱嘢過去咁樣啦。咁嗰度大約1000零蚊一箱啦，係啦咁樣咯。咁你去到嗰邊你要住㗎？咁你就變咗你要租樓咯喎！啊，係啊，係我哋租樓咯。咁即係你要使一筆錢去租一層，但係佢租樓係1年計啊，定係租半年啦？因為點樣？因為我哋嗰陣時去到嗰陣時咧，就比較即係比較熾熱啊，個市場可能多人搬過去啦，香港嗰邊多人過去。咁我哋租樓嗰陣時咧，都係隔山租樓嘅。我喺香港就租樓。係啦，喺香港揾咗個當地嘅 agent 啦，咁我哋就即係佢會影咗啲相啊 video 俾我哋睇啦，咁我哋就租咗啦。咁都係要求要我哋俾1年嘅租金嘅。一次過啊？係啊，一次過係啊。哇！嗰陣時租樓租幾多錢啊？嗰陣時我哋租第一間樓就2300蚊加紙咯。即係要萬幾蚊港紙㗎？係啊。哦，咁嗰邊啲水電煤貴唔貴咧？請問係？水就幾十蚊啦，幾十蚊一個月到啦。會唔會話電費好貴？因為要開暖氣啊嘛。電費我哋又唔係好貴啫喎，都還可以啦，都大約可能係100蚊加紙一個月。哦，係啦，即係都幾百蚊啦，600蚊到啦，係啦。但係你2個人啫喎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佢通常係condo嗰啲係中央嘅，係啦嗰啲，所以佢都係長期開住咁樣咯，係咯。咁你喺嗰邊大約每個月嘅生活使費要幾多錢咧？其實我真係唔敢計喎。唔敢計，即係你係用完算都唔敢。係啊，用完先算啦，係啊。因為每一樣嘢都講緊以加紙計嗬。其實你真係唔敢計嗬，係咪？因為如果你咁樣計嘅話咧，其實你唔敢出去食飯啊，係咯，又唔敢樣都唔敢做啊，真係係啊。咁又明白過先嘛。係咯。係啊。咁我又明啊，因為我哋真係好老老實實，真係攞出嚟計每條計下嘅時候，哇！原來我哋使咗咁多錢啊！你知唔知到月尾啊，係一個衝擊嚟嘅，真係。即係你用嗰時你唔覺㗎，到埋單嗰月你就知嘅。就好驚咯。阿 Ken 啊，我咧因為咧我睇新聞啦，同埋睇啲 YouTube 啦，咁就講到咧話加拿大嘅治安咧差咗好多。咁會唔會係因為治安差，因為經濟差，令到你會想離開加拿大咧？其實兩樣嘢加埋都會有影響嘅，因為如果你住喺加拿大咧，你會成日聽到啲新聞，好多劫案啊，好多槍殺案啊，六福珠寶成日俾人打劫啊。跟住啲保安又唔可以拉佢啊，即係好似做賊仲好似係應份咁樣嘅。點解唔可以拉佢啊？咩法律咁？因為你拉佢就好似禁錮佢咁，你反而會俾人告咯。哦，即係個賊嚟打劫，但係你唔好拉佢，由佢偷啦。係啦，冇錯啊。哦。我聽 YouTube 咧，係即係我直情講我聽過我要做老闆講嘅，唔係我要做富翁講嘅㗎。佢話你嗰個咩杜魯多叫你咧擺條車匙咧喺門口。就以免你受到傷害，佢要偷你嘅車咧，直接俾佢攞走就最好噶啦，咁樣係啊，真係㗎。你真係唔可以同佢反抗啊！你唔可以有槍同佢射過啊！你反而你俾人告，唔係佢俾人告啊！所以大家都好小心你錢財身外物，佢會係咁提點你你俾佢偷咗就算啦，你俾佢離開啦，唔係一間你自己有咩意外咧，你就好麻煩啦，因為你係值錢㗎，佢哋唔值錢㗎咁樣。哦，即係話講如果佢入去你屋企度打劫，你由佢去偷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你千祈唔好同佢搏鬥。係啊。咁你話你偷得幾多就偷啦。係啊，你離開間屋企俾佢偷完，跟住你先好翻入佢屋。喂，呢個咩法律嚟㗎？咁啲差人做咩嘅前啊？係咯，差人就係嚟到就同你睇下你你有冇受傷咁樣咯。哦。頭先我聽你講咪後講咧，你話嗰度嘅6福珠寶咧係一日定1個禮拜俾人偷幾次嚟㗎？一個禮拜俾人偷2次，咁亦都俾人拍晒 YouTube，拍係咁喺度打爛啲玻璃偷嘢，啲保安都係喺度
睇住佢好似拍片喺度食花生咁樣咯。黐線，原來真係有咁嘅，原來真係有咁嘅情況㗎，真係。你哋睇到啲咁嘅新或者嘢，係咯你哋身為一個香港人，係咯喺一個多倫多咁嘅社區，你哋有咩感受咧？請問，即係你講真心説話，你有咩感覺㗎？你咁佢就會感染你，佢話美加嘅生活同埋個狀況係咁樣咯。叫你接受啊！你哋同唔同意咧？有啲唔同意啊，因為你呢個係一個罪案嚟噶嘛，你應該係要撲滅嗰個罪案，唔係容忍佢咁樣噶嘛。咁有冇人去嘅反抗或者即係反對呢件事去想改變嘅咧？佢哋大家接受到？大家都可能接受咗，因為一個自由嘅社會，佢要打劫嘅，去等差人去制裁佢哋咯。但係你哋其他人咧就唔可以制止佢咯。咁你生活喺嗰度，你會唔會覺得有危係咯，險咧？會有唔安心喎。唔會有一個保障咯，可以咁講。寶儀啊，我想問下你住咗加拿大幾多年咧？頭尾3年啦。我3年啦，已經3年都唔係一個短時間喎。咁點解有咩觸發到你覺得？我唔需要，我唔等個 PR 啦，我要離開加拿大啦。有咩觸發到你咧？其實都係錢咯，其實同埋佢本身個治安問題啦，都有啲擔心嘅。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住喺環區，環區可能即係都俾佢mark咗係有錢人嘅地方啦，咁佢都會即係好多時都會向華人落手啊！喺停車場度都搶你手袋，好光天化日底下都係咁樣嘅。會咁樣嘅咩？係啊，有片拍咗，有人拍咗上去㗎，即係個女人孭住個手袋行過停車場，佢就2個人一前一後咁搶佢手袋咯。咁你哋大家唔好再講馬來西亞咩電單車搶手袋，其實多倫多都有，係啊，多倫多有係好多，係啊，好多添。不過其實嗰啲咩人多咧？請問？外勞嘅咩通常都係啲印度人啊嗰啲咯，因為佢哋比較即係冇咁多錢帶去加拿大，咁佢係過去揾錢嘅。咁佢咪用呢啲方法去揾錢咯。旁門左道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下，因為我又睇好多 YouTube 啦嚇，話咩啲救生艇其實已經救到一半又唔夠啊，跟住啲華人嘅議員又出嚟幫大家，但係都未喺政府度爭取到你嘅 PR 啊，一個無了期嘅等待啊。請問兩位有冇等到同一個問題，或者面對住同一個問題呢？依家我想問。我哋都係因為呢個問題而要離開加拿大咧，因為已經3年啦，嗰個加拿大工簽亦都到期，咁嘅 health card 都係會到期，冇咗嗰個保障。係。咁你亦都係唔可以繼續工作，所以如果你唔可以繼續工作，咁嚟馬來西亞都係唔可以工作。咁我個生活水平會低啲，咁我就選擇咗過嚟馬來西亞。點解唔可以續簽咧？頭先我唔係好明喎，第一個。可以續簽個工簽啊？係咯。續簽就要你申請 PR 先可以續簽，但係佢唔會即刻續簽俾你咧，可能要等1年半載。咁如果你1年半載唔工作，我諗你個使費都幾大。係咪一定要你有個工作，即係揾到份工，佢先俾個工簽你㗎？佢係你工簽到期，你都冇得續簽，你要去再申請，佢都要時間再批你。咁你 PR 你又遙遙無期咁樣，你根本係冇辦法喺嗰度等咯。因為我見到好多人咧，佢而家遇到個問題就話我個細路仔啊就嚟要讀大學啦。咁因為中小學係免費啦，但係要讀大學嘅時候，佢要用一個國際學生嘅學費去交嘅時候，佢哋付唔起。咁但係嗰個 PR 遲遲未出喎。咁其實所以佢哋而家咧就係話講，我生活費又貴啦，我學費又貴啦，咁我仲留喺加拿大嚟做乜嘢咧？咁就係會擔心呢一樣嘢。呢個問題仲更加大，因為講緊你成副身家可能要貢獻俾加拿大啦。因為如果你申請到 PR 批你1年內批你咧，你嘅費用咧就同國民一樣。如果你係未批到你嗰個 PR 咧，你就要俾國際學校嘅學費。咁你好多人都嗰陣時個打算咧，個如意算盤咧已經打唔響啦。咁有機會可能我根本就冇咁嘅錢俾嗰啲小朋友，咁我就要撤離啦咁樣。你覺唔覺得其實政府其實某程度上依家有少少拖延政策咁唔批嘅，定係真係做唔到嘅批核咧？你覺得係？有少少拖延啦，咁你可以賺你哋啲錢咯，因為你都落咗，即係叫做洗濕咗個頭啊。咁你冇辦法㗎啦。喂，其實呢件事我一直以嚟咧都係覺得有少少騙局嘅，其實，因為外國人社會好似睇住華人有一個需求啊，佢好似想掠你少少錢咁，我有冇睇錯呢件事咧？其實我覺得係。杜魯都係咁樣回應嘅，佢話呢個救生艇計劃咧係好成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已經着陸咗喺加拿大啦。哦，嚟嘅佢話。即係觀點與角度。我知啦，你已經着陸咗啦，救生就救咗你啦，係嘛？但係冇講話你點樣生存。即係你往後繼續點樣生存咧，係另外一回事嚟嘅。咁我問一個最關鍵嘅問題。係。要即刻影住你嘅表情，即刻答話。唔准諗下，即刻答話，一齊答話，唔使等下。兩位有冇後悔去多倫多？
冇，因為體驗下生活。你做乜唔答啊，高兒？你做乜等你老公答你快啲答？唔係，我即係諗緊後唔後悔呢樣嘢。即係兩睇咯，唔可以話好後悔，即係始終都係一個生活體驗啦。我覺得又試下去人哋大個國家度生活下咁樣啦，攞個經驗啦。不過即係我覺得真係俾好多錢加拿大咯，即係放低咗好多咯。我而家好輕嘅個身，放低咗好多啦已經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我咪後聽你講啦，我哋香港人其中最大一筆錢啦，就係我哋嘅強積金啊、公積金嗰啲㗎。我聽講你呢筆錢裏邊都做啲調動，因應多倫多嘅政策㗎喎，係咪咁樣咧？係啊，因為咧我哋攞個工簽嗰陣時候咧就可以申請到攞到個 MPF 出嚟啦。咁但係你如果入咗境之後咧，你攞咗 MPF 出嚟嗰陣時候咧，就要入落佢一個叫做 RSP 嘅戶口啦，就係都係啲退休金嘅戶口嚟嘅。係啦，咁佢就可以俾你擺喺度嘅。咁啊，當你攞嗰陣時候就當你當年嘅 income 咁樣咯。咁啊需要交稅咁樣嘅。咁如果你而家離開加拿大，你要攞翻筆錢，你就要交稅。係啊，我哋而家攞咗一部分，咁其實都俾咗好多稅啊。係啊。點解啊？呢啲 MPF 係你自己喺香港辛辛苦苦賺取嘅 MPF 嚟嘅喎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理解點解係咁樣咯，點解要交稅咧？係啊。我知，因為救生艇嘅目的就係要幫你救生，你救生就要資金嘅，所以佢就幫你救生咗啦。咁樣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唔公平嘅。係咯，但係你 MPF 你係交咗你人工嘅稅，係啊，稅項先會有 MPF 㗎嘛。係啊，咁點解又要再係啊？交稅所以嗰度都唔見咗好大嚿錢。其實唔可以唔調去多倫多咁樣，當其時褪咗出之後。當其時我唔可以入其實佢就當然啦，因為加拿大係有個 honour system 啦。咁你其實你唔俾嗰陣時，佢唔查你就冇嘢嘅。其實我可能都知道有某啲人都係我唔報隱瞞啦。係啦。咁就算嘅，咁但係嗰陣時我哋都好諗住係 stay 喺加拿大嘅，亦都唔想即係做呢樣嘢佢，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先將啲錢帶入去加拿大咁樣。我想問下，其實頭先講咁耐咧，我未去加拿大啊，我即係重申，你係咪住喺多倫多裏邊最多華人集中、最中心位？你住係咪嗰啲地方㗎？都叫做係啦，我哋住喺一個叫萬錦區嘅啦，咁都係好多華人喺嗰度嘅。咁係咯，就係都係屬於中心區啊，又可以話係核心區添。核心區啊，係啦。即係多倫多，即係以前嗰啲舊一輩嗰啲明星過去退休嗰啲，係咪就係嗰啲溫哥華多倫多嗰種嗰啲啊？嗰啲我哋係住喺多倫多嘅萬錦咯，因為識就識過嗰啲啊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得3個區，一個萬錦，一個 Richmond Hill，一個 Scarborough。咁咧就係華人聚集嘅地方咯。哦，咁你覺得住得其實安唔安全？你覺得個地方？其實佢哋如果有罪案發生咧，佢哋都會 target 呢3個區咯。你冇遇過係嘛？你冇遇過？你蘇家冇遇過搶劫嗰啲啊？冇遇過，但係好多朋友都話有親身經歷過架車俾人剝咗啊，有少少嘢見到有個背囊喺度，雖然個背囊冇嘢。轉頭翻去架車已經個擋風玻璃都爛咗啦，咁樣。喂，其實我聽你咁講咧，你嗰邊嘅罪案率同埋嗰啲仲高過馬來西亞喎，聽咁講。因為你華人有錢啊嘛，變咗係佢哋嘅 target 咯。咁你而家咧決定離開加拿大啦喎。咁你哋係咪會翻香港咧？諗住？唔敢答係咪？係諗住翻香港嘅，但係因為我哋有個小朋友，我哋嘅狗仔咧個年紀都老邁啦。咁因為如果要現卡別咧，就係翻唔到香港嘅，所以我哋選擇咗嚟馬來西亞咯。佢因為點解年紀大唔可以翻香港嘅咩？你可以 cargo 翻去，但係個風險都有一定性咯，因為要坐10幾個鐘頭飛機，咁你再有幾個鐘頭之前要檢疫啊、剩啊，咁你要有20幾個鐘頭，差唔多over 1日嘅時間，你見佢唔到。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都個 risk 都幾大咯。會啊，因為佢坐 cargo 嘛。係啊。咁會唔會擔心？因為我知你應該香港物業賣咗或者已經冇存在咗啦。咁會唔會同樣地都有個原因係擔心香港都已經冇物業啦，翻嚟又住邊處咧？長期有冇咁嘅考慮咧？都會啊，因為香港而家可能個經濟環境都唔係咁好啦。你可能翻去揾工，收入都唔係咁高，咁就暫時冇打算翻去揾嘢做。咁所以咧，你而家最後嘅決定，你就係諗住嚟馬來西亞啦。係啊，再嚟呢度體驗生活啦。係，再嚟呢個體驗生活就。你從咩角度認識馬來西亞咧？同埋從咩渠道咧？咁點解會選擇馬來西亞嘅咧？
嗱，我哋對於馬來西亞咧，其實都好陌生嘅。我哋只有一次嘅旅遊經驗，仲要唔喺 KL，淨喺 Penang 嗰邊咁樣去睇過人哋啲屋啊咁樣，係4日嘅行程，咁就都覺得呢度嘅環境都幾好。但係你已經睇完 Penang 4日，咁啊跟住之後你就諗呢度，但係你又會揀好似而家喺吉隆坡度聚腳咁嘅喎，咁點解咧？點解咁嘅情況咧？因為我隻狗仔可以 home quarantine 喺 KL，咁我哋就辦理咗呢個咁嘅模式，咁樣就可以令到我哋隻狗仔更加安全咯。咁會唔會最尾其實你未選定乜嘢地方為你嘅落腳點，定係暫時係因為俾隻狗仔休息，所以就喺 KL 先？最尾可能你有機會，可能檳城啊、新山啊、馬六甲，其實都唔定，定係已經揀選咗吉隆坡嘅咧？你本身嚟講？其實我哋都未揀選嘅，因為覺得KL 又好喎，怡保又有佢獨特之處喎。咁Penang嗰邊北都交灣嗰度又好似幾好喎，咁都要去探索下咯，體驗下究竟邊笪地方先係最適合我哋咯。咁其實幾好嘅，因為馬來西亞你有嘅時間，你咁大地方，你可以每一笪地方你都去感受一下，究竟適唔適合自己，先至去做一個決定。咁所以係非常好。其實佢哋兩位咧好勇敢嘅，係啊。即係我所知咧，佢哋由香港去多倫多嘅時候咧，都係無親無故喺多倫多咧，一嘢就帶住2隻狗仔咧就跑過去嘅。係咪？我有冇講錯啊？係啊，冇錯。即係有時有啲嘢就唔可以顧慮得太多，你始終要踏出第一步。係。咁啊，去到體驗生活，如果你係太多顧慮咧，你會淨係會喺香港。可能你成世人都喺香港。好安樂咁樣係嘛？係啦，咁你哋衝出唔到呢個世界咯，會睇少好多嘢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啦。呢樣嘢係好好就係，好似我哋咁樣啦。我哋嗰個年紀帶住2個細路仔，我走啦，我去一個新嘅地方，重新去咧感受下呢一個地方。其實呢一個我而家回想翻，其實我哋做得好啱。咁即係趁住自己年輕嘅時候，仲可以去感受一個新地方咧，唔係咁多人咁大膽去做。冇錯。即係講到尾，你唔係因為睇到我頻道而揀馬來西亞㗎啦。咁你都有咁嘅原因啦。即係我逼你咁耐，你都講唔到嘢出嚟。到睇得多咧，咁啊變咗唔係喎，我哋要識多一個朋友喎。咦，司馬都好幫到我哋手喎。係嘛？鋪緊排氣道啫。OK， 唔係講笑嘅啫。講笑啫。其實唔係，我想講係你如果咁樣做嘅時候，你對馬來西亞你有咩期望，或者你有咩安頓，有想咩 set 到燈？其實你期望喺馬來西亞係做到一個咩生活模式俾你嘅咧？你自己嚟，你兩位嚟講。嗱，我覺得呢度嘅租金咧就比較平。係咁咧，住嘅地方可以大啲啦，舒適啲啦，因為呢個住嘅環境咧都係生活嘅好重要嘅一環咯。會唔會覺得呢度嘅生活費啊，let's say 食嘢啊，司班都話㗎啦，食幾蚊雞好鬼平嘅啫咁樣，咁跟住即係跟住買嘢又相對平啦。呢度又唔會收嗰啲好高嘅服務費啦。雖然最近 SST 加咗，唔知你知唔知啦？咁有7-6%先咁樣，或者8%。咁你會唔會覺得因為呢啲咁嘅消費水準相對比外國低？咁你計嗰條數，喂，我就想喺度躺平啲生活，都生活到，咁啊，因為呢啲原因咧？呢個都係最主要嘅原因，因為唔可以話呢個生活好平，因為其實你可以食得好平，亦都可以食得好貴。咁啊，視乎你自己去邊度食嘢，咁你個袋有幾多錢去食幾多嘢啦。咁樣你可以好慳，可以好貴。你唔可以劃一咁樣話你呢度係好平，咁但係你可以食到好平而去生活到咯。係你呢度馬來西亞有個選擇，係啦，你可以選擇翻適合你自己嘅生活，係啦。最緊要做人有得揀，係咪先咁講？唔係，因為我成日都咁覺得就係外國你冇得揀啊，點解咧？佢哋個個都係咁貴，你要就喺屋企煮啦咁。其實2個選擇㗎啫嘛，即係你冇得去出街揀啲平啲嘅即係舒服食得開心嘅，都可以有得試。佢比較少呢一種揀，我講得啱唔啱咧？係啊，因為我未試過。可能佢茶餐廳嗰啲，其實佢差唔多好食與唔好食都係嗰個價錢咁樣噶啦。咁所以就即係都係選擇唔多咯。你如果想平就喺屋企住咯。你食嘢咧可能好貴都食得好唔好食㗎。係啊。但係喺馬來西亞就唔係咯。你2個零都可能飲到一杯咖啡，幾蚊都食到一個早餐咁樣。尤其是Penang試過係咪？係啊。依家吉隆坡貴咗啦，同你講啊。你哋最尾。喺我首先祝福你哋喺度有個順利嘅生活，或者即係開心嘅生活先啦。但係你哋期望喺度需唔需要話揾到個工作，或者係一個都係屬於一個退休心態，或者純粹一個享受生活？你係會期望喺馬來西亞得到一啲乜嘢模式嘅生活嘅咧？咁樣即係嚟緊係。其實喺馬來西亞，我哋係諗住係享受生活，唔係諗住工作。
工作咧，其實如果要工作，真係要翻香港做嘢。你唔應該係有個心態喺度做嘢或者要揾錢咯。你係嚟到呢度係消費，咁你因人而異啦。平啲消費，貴啲消費亦都可以咯。呢度因為呢度好多選擇，你中意去 TRX 食嘢又得，你可以去茶檔食嘢又得。呢度好多選擇。你呢個生活態度咧，係簡直係同我哋係非常吻合嘅。如果依你咁睇法啦，你依家你嘅身份係一個旅遊身份，揸住個 visa 過嚟啦。咁你長遠嚟講，你諗住點樣留低咧？我哋諗住申請呢個 MM2H 咯。第二家園。你唔會覺得貴咩？依家最新呢啲 package？其實都唔屬於貴啊，因為你係一個幾萬蚊嘅 course，只不過你要買一層樓，同埋有少少錢擲住喺度，你啲所有錢你都係拎得翻走噶嘛，你樓可以賣咗去，嗰個存款你攞得翻噶嘛，所以你個 cost 唔係太多，不過你要有一定嘅資本咯。啱。咁點解早期好平嗰時你唔申請，點解先申請呢？又我哋早期試過申請嘅，不過佢啱啱就 freeze 咗，跟住就停咗幾年。咁我哋亦都去咗加拿大，咁佢而家年幾我哋都好留意關注住 MM2H 個狀況，咁啊見到佢又開放翻，咁就越嚟越個條件個 offer 越嚟越好，咁啊再打算再落嚟呢度生活咯。喂，咁我哋誤會咗佢兩個先嘛？係咯。其實佢哋先揀馬來西亞先喎，不過政府 fusion 咗，佢先至被逼去揀咗多倫多，依家先至回巢翻嚟。或者我有冇形容錯嘅大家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冇錯係啊，啱啱先知係啊。即係我誤會咗你係咪？其實你唔係一早揀加拿大過嚟呢度，而係你揀馬來西亞。不過嗰時佢 fusion 真係冇辦法，你先至過嚟嘅喎，係咪咁咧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因為其實我哋都做埋 CNCC，入晒信等批嘅途中，佢突然間斬咗依，咁而家咧佢又再復甦翻啦，咁我哋就再申請。先媽點睇啊？馬來西亞政府累到你唔見咗一筆錢。不過頭先阿 Ken 我聽你講話最大使費，好似話車保險好緊要。係啊，因為車嘅保險咧，你係唔相信貴到一個地步。我喺香港可能買緊4000幾蚊港幣嘅保險一年，加拿大係要6000幾蚊加紙一年。哇，好貴喎！咁架車隨時俾人偷喎，可以咁點解咁貴啊？佢就保險 call 咗俾你，話俾你聽，因為呢個冇辦法，因為喺加拿大車係好容易會俾人偷嘅。咁偷咗係咪會賠翻俾你啊？偷咗賠翻俾你，但係你嘅保費係使費嚟㗎嘛，咁你6000幾蚊加紙。你係講緊差唔多4萬蚊港紙，4萬蚊港紙一年。咪住先，偷咗佢肯賠架車個使價錢俾你咩？佢咪賠翻個墊底費俾你咯。哦，我唔係賠架車俾你，我先買翻清楚。係啊，同埋你要俾墊底費咯。咁你都係有個損失咯。咁但係你喺加拿大嚟講唔用車又唔得噶嘛？加拿大你冇車就等於冇咗隻腳咯。其實同馬來西亞都一樣嘅啫。會仲更加嚴重啊！你都仲有交通工具。加拿大如果你一住得遠少少，你係直情係冇交通工具。佢鐵路都冇嘅。鐵路如果你上到我哋萬錦係冇鐵路嘅。哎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係啊，冇鐵路㗎。即係地鐵都冇嘅。如果你去啲偏遠少少嘅地方，即係如果你揸車15分鐘，如果你搭車係要2個半鐘咯。係啊，但係你頭先話萬金呢係屬於旺區嚟㗎咯喎，係旺區啊！但係如果你譬如你我翻工翻 Newmarket，咁我有啲後生嘅未有錢買車，咁佢居然一日搭車係要3個鐘頭翻工，3個鐘頭放工，佢變咗佢嘅生活咧就15個鐘頭翻工㗎啦。咁即係因為佢好少，可能好疏先有班車好疏，同埋去兜嘅地方要兜好遠，去好似日日都好似過境咁樣咯。咁真係唔得喎，即係一定要有車。喂，你呢個係我真係唔知嘅事，都我冇去過外國生活啦。我以為係好似都好似馬來西亞咁嘅啫。其實馬來西亞已經算叫方便啦，咁講。係啊，馬來西亞好方便咧，因為你個鐵路你嘅call cab 個價錢亦都唔貴，因為你喺加拿大你冇可能 call cab 㗎。嗰度冇的士㗎？好貴咯，你唔會去咁樣做咯。咩？即係你要 call 一個交通工具，你冇得 call 㗎？有得 call，但係你個價錢係你係 afford 唔起咯。咁貴㗎？係啊。我第一次聽朋友講，原來馬來西亞交通已經好方便。人哋就係講新加坡同香港先好方便。嗱，你睇下加拿大翻嚟嘅時候咧，
就會就係馬來西亞嘅交通有幾方便㗎啦。係啊，係咁樣。所以咧你要咧感受過其他國家，你先知道咧馬來西亞嘅好咯。電視機聽到咧話咧，當其時咧香港就係見到加拿大有好多救生艇，跟住咧有啲後生仔廿零歲，咁啊即刻飛過加拿大㗎咯喎。咁嗰啲點算咧？點樣捱咧嗰啲？嗱，嗰啲捱咧就捱得好辛苦嘅，因為佢咧就冇一個 budget 咧去買一架車去做翻工嘅交通工具啦。佢如果佢有少少跨區工作咧，佢有機會咧搭車咧，每一朝要搭3個鐘頭翻工，跟住放工亦都要搭3個鐘頭放工。咁如果佢翻8個半鐘頭工咧，即係機會咧要搭15個鐘頭，即係佢嘅生活咧係完全冇噶啦。4點幾鐘開始起身翻工。9點幾鐘成10點先翻到屋企，先可以去食佢嘅晚飯。仲要係啲錢咧係淨係可以食薯仔嘅啫，喺美國嗰度。即係買一袋薯仔食一個月咯。食一個月？係啊，你想象唔到一個現今千禧嘅小朋友，佢可以買1個月薯仔咁樣去食去捱咯。嗰啲係咪本地嘅人定係我哋嘅香港人？我哋香港人咁慘啊！係啊。陰公，不過我聽講你自己都捱到，會唔會有身體唔好咗？其實嗰時做工，我都做 warehouse 做咗9個月，都有少少做到胃出血啊，咁都試過入咗幾日嘅住咗院幾日咯。係因為操勞定係咩？我相信可能都唔習慣啦，咁食嘢又會可能比較倉促啦，咁樣食嘅食物都唔係太好咁樣咯。可能有壓力咯，仲有。喂，你哋喺嗰邊講真，你哋煮飯多定出街食多？你有冇講時講有冇？我哋其實我哋又唔係咁適應，因為我哋都喺香港習慣係出街食嘢，咁所以我哋會偏向一半一半咯。哦。咁你去咗加拿大咁耐，咁你屋企人點樣？有咩睇法咧？屋企人啊，如果我嘅屋企人咧，我有部分屋企人喺溫哥華嘅，咁佢如果我翻去探佢咧，佢哋都會話。其實加拿大嘅生活都唔係咁好，如果你哋唔適應咧，就快啲翻嚟香港啦，唔好夾硬喺嗰邊捱，因為你捱嚟捱去都只係捱到個身份，唔係有一個好嘅生活咯。哦，即係佢都建議你啊，快啲走啦咁樣。係啊。點解本地人都要咁睇？係咯。但係偏偏我哋咧未去嘅人咧，好多都會覺得咧外國嘅月亮係特別圓。係咯，會響。其實會唔會咁咧？其實嗱錢你其實。唔係有咩方法揾錢咧？你去到咧，你90成嘅機會咧，你都係唔成功㗎啦。因為你揾唔到錢啦。如果你打工個稅收咁高，佢哋如果揾到5000蚊加幣已經係好，但係你因為你稅後咧，你可能得3000蚊，你嘅錢係交晒稅咯。同歧視有冇影響啊？你覺得即係大家？歧視嗱，佢就冇歧視，但係你好難揾到一個月入嘅工作咯。大部分嘅工作咧都係按工時出糧俾你嘅，就你冇月薪工作。即係當時薪，唔係月薪嘅工作㗎。係啊，連病假都冇㗎。因為佢啲叫臨時工，即係好似咁，你變咗佢冇福利冇剩咯。冇病假，冇福利，所有嘢都冇咯。工傷有冇㗎？冇假期咯，工傷佢係有嘅，但係你因為佢醫療係包晒嘅喺加拿大，咁如果你有 health card 就會有醫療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個工簽一過期，就連張 health card 都冇埋咯。其實我有工作咧就有醫療，咁當你冇工作啱啱落地嗰下咧，你就會冇醫療咯，你就一定要買個醫療保險。咁如果你個工簽過期，你就好大風險，因為你咧 health card 都會冇埋咯。咁你 health card 嗰邊買貴唔貴㗎？因為我呢度我了解啦，嗱嗰邊我唔知啦，就咁講。嗱health card 就唔使錢嘅，咁咧個省咧就提供俾你嘅，咁但係如果你要買份保險咧，都要幾百蚊加紙咯，一個月。幾百蚊加紙。幾百蚊嗰啲好貴喎，幾千蚊。幾百蚊係咯，都要千幾蚊，可能200-300蚊加紙咯。咁但係你冇辦法啦，因為你如果你冇保險，你睇一個醫生係好貴，因為你一要住院都係一個好貴嘅費用嚟嘅。咁你頭先買咗嗰個可唔可以包你住醫院㗎？佢嗰啲係包㗎啦。我包㗎啦。我明白啦，因為而家咧就好多香港人就去到加拿大嘅時候咧，就話講佢唔批個工簽。所以佢又冇 medical card，所以佢而家好擔心咧，就係我乜都冇嘅情況之下，千祈冇病，一病就死啦，係啦，就係佢就擔心呢樣嘢。咁你冇工簽，你就冇福利、冇醫療，
咁直情工作都冇埋，咁你即係你所有嘅費用都要喺個荷包度揞出嚟，包括你嘅學費、醫療費用、起居飲食。咁你如果一個4人家庭，我諗4-5萬走唔甩咯。亦都唔知最後得到啲乜嘢，但係你又要咬住牙關，每日咁樣繼續過生活，我可唔可以咁樣形容咧？可以咁講啊！如果你仲話有個小朋友係開始升大學嘅話，我諗你嘅費用啊係700萬、8-9萬走唔甩㗎啦港幣。哦，咁呢隻艇都幾貴喎，其實。呢隻艇幾貴？佢唔係普通嘅橡皮艇，係一張潛水艇。係啦，咁其實聽咗咁多啦，點解我揾阿 Ken 同 Bowie 一齊出嚟咧？因為佢係比較特別啲嘅情況 story。有好多都係因為去咗跳飛機啊，賺咗錢啊嚟呢度點點。佢哋兩位係試過去外國西方國家生活，而最尾咧都覺得咁樣去香港人身為一個身份咧，去外國人咧唔係咁適應。而喺佢就算要俾 PR 你未決定之後，我都決定唔等啦。咁而翻嚟馬來西亞，我寧願喺度塵埃落定啦咁樣。其實我見到兩位係咁樣，我有冇認錯咁？冇啊！我哋喺加拿大過嚟嘅亦有，我哋聽講好多喺英國唔適應過咗嚟馬來西亞咯。我英國好多唔適應過嚟馬來西亞。係啊，因為英國同加拿大冇乜分別啦，因為個稅項重啦，揾錢唔多啦。咁如果你揾錢唔多，一樣係要貼錢生活嘅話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揀咗馬來西亞咯。因為英國仲話要5年變10年喎。係咪10+1嚟㗎？好似未嘅，好似未嘅，但係你始終個生活水平，你做嘢你都仲係要貼錢生活嘅話，咁你個荷包貼來貼去，貼下貼下就貼唔到㗎啦。你有冇見過啲 case 係貼到頂唔順嘅敗走翻香港嘅咧？我有好多好多啦，好多啊！係啊，我唔怪之我拍唔到啦，原來佢直接敗走香港，唔係敗走馬來西亞。係啦，所以你接觸唔到。真係好多，都多㗎。有聽咗好多朋友都係咁。即係使咗一大筆錢買唔樓。嗱唔同年齡層嘅朋友都有啦，因為小朋友可能使晒錢就要翻香港。如果好似我哋咁嘅年紀，都有啲機會係會揀咗馬來西亞，因為佢個袋仲有少少錢。未必一定要需要翻香港揾錢咯。哦，哇！但係都好傷喎，即係使咗一筆錢，但係又攞唔到 PR，就變咗又要去揾另外一個移民計劃喎。可能唔見咗層樓。係咯。喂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香港人的故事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做一個記錄係好好嘅，即係因為呢啲嘢喺歷史上未必會發生第二次。因為唔會咁多人突然間想敗走外國，其實係突然間有件咁嘅事發生。咁而大家每個人嘅選擇咧，其實都冇對與錯嘅喎。因為當其時都唔知每一個地方嘅結局係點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其實你揀多唔多，唔可以話係對與錯嘅，我哋話齋。咁因為你唔係咁樣，你成世人又唔會試過喺外國生活喎，係咪咁講啱唔啱啊？咁最後喺呢個 moment，你覺得馬來西亞最適合你嘅，咁所以你咪揀呢度咯，係咪咁講啊？啱唔啱？係啊，冇錯。係啊，賺咗呢幾年嘅經歷啦。係啊，冇錯冇錯。我哋希望嚟緊同你拍第2輯，叫做《馬來西亞安頓的故事》。咁等你即係樓又安頓咗 ，visa 又安頓咗，你狗仔又安頓咗，咁你講俾我聽，你喺馬來西亞生活得幾開心嘅時候，咁就同我哋講下好冇？好。好，期待呢個故事發生啊！OK，唔該晒你兩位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